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， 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，咁都差唔多有1個月咯，係咪？應該都有咯。咁最近就有少少私人事要處理，同埋就抌爛咗個身子啦。咁所以今日咧就同自己講，要重拾起呢個心情去拍翻片俾大家睇。咁我諗大家都留意到，最近多倫多都開咗好多港式嘅餐廳，尤其是係茶餐廳添。咁所以咧今日就隨手揀一間去試啊。不如就先呢一間榮泰茶餐廳啦，好唔好啊？咁我諗好多 YouTuber 咧其實都已經拍咗噶啦。我係比較遲嘅啦，亦都簡單地講過佢哋啲歷史啊，譬如話佢以前香港係開喺荃灣大窩口嗰一邊啊，咁但係其實咧佢係咪香港開過嚟咧，我都唔係好係有少少gimmick 嘅，但係其實對我嚟講最緊要係而家啲嘢好食啊嘛，係咪？咁另外就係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啊嚇，如果真係真正將香港嗰一套嘅茶餐廳搬過嚟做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喺加拿大係唔 work 嘅，因為我哋要老實同自己講，我哋嚟咗加拿大之後咧，其實對飲食嘅要求係唔同咗嘅，所以一定要改一改就翻加拿大嗰啲顧客嘅心態啊。咁 anyways， 我哋嚟睇下佢個餐牌有啲咩食啦。榮泰嘅 location 咧就係 Anyang街啦，就喺正 Elgin Mills 同埋 Major Mackenzie 中間。咁呢一個區你睇到附近呢，其實都係主流嘅鋪頭比較多嘅。我諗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喺呢度附近有茶餐廳呢一類型嘅東西。由於佢哋仍然係試業當中啦，即係話第時正式開業之後嗰個營業時間可能係會有改變嘅。不過而家暫時就係咁樣。餐牌種類咧都真係幾犀利幾多，由普通嘅茶餐去到焗飯、咖喱、中式嘅碟頭飯，甚至乎台式嗰啲咩鹽酥雞飯嗰啲都有。咁最唔少得嘅就梗係小食啊、飲品啊、三文治等等都有嘅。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自己慢慢喺度碌下佢睇下啦。我哋去嘅當日就係一個禮拜二嘅晏晝4點鐘。咁其實個餐廳咧坐到都有90%。基本上都滿晒咁滯㗎啦，亦都係一路有人出入，即係嗰個轉流都幾快嘅。但係座位與座位中間呢，就係會比較逼夾少少㗎啦。咁就係港式嘅茶餐廳咯，亦都係下午茶時段關係呢，我哋就嗌咗一個下午茶餐、一個全日套餐同埋一個碟頭飯。全日套餐呢，我就嗌咗呢一個沙爹牛肉公仔麵拼炒蛋午餐肉，再跟一件奶油豬。咁其實心水清嘅你都知道個重點梗係唔係喺個餐肉炒蛋嗰度啦，而係喺個沙爹牛肉公仔麵嗰度。炒蛋同餐肉呢啲呢都係正常啦，餐肉就係炸出嚟嘅，而炒蛋呢就大概都有2隻半蛋咁上下嘅份量啦，就唔算係老嘅，但係未係最滑嘅狀態。奶油豬就係一個正常豬仔包嘅一半，咁我啱今日呢就攞到個底，不過都 OK 嘅，因為佢個包都係新鮮，看起上嚟呢都幾脆，再加埋啲甜甜嘅煉奶都係正常啦，又係。呢個公仔麵一拎上台呢，我第一樣留意到，亦都非常之中意嘅呢，就係佢冇將個公仔麵淥到腍晒，佢仲係硬身嗰隻。咁硬身其實就啱噶啦，因為你拎得上台浸得湯嚟到你食嘅時候就啱好嘅。而出邊好多茶餐廳呢，都犯咗同一個錯誤，就係淥到個麵熟晒，到你真係食嘅時候呢，就已經過腍。沙爹牛肉嘅份量呢，都幾港式嘅，就係細細住咁樣啦。咁另外佢就係切比較窄嘅，又唔算係條狀，但係唔係一個肉片嘅形狀咯。麵底呢，我就之前已經讚過係爽口彈牙。湯底方面呢，我就唔係好肯定佢係咪用咗麻油味嘅出前一丁，睇落呢就有啲似佢用咗可能係黑蒜油嗰個味道。因為一般麻油味嘅湯底應該係一個透啡色噶嘛，但係佢呢一個好似呈咗一個奶白色，所以我懷疑係嗰個黑蒜油嚟嘅。應該佢呢個沙爹牛肉嘅沙爹味呢，係有花過心思去烹調嘅，即係唔係話我哋平時屋企用沙茶醬撈嗰一種嚟嘅。另外牛肉呢，亦都冇話揦到腍晒冇晒口感嗰隻，食落去都仲有少少口感，仲出奇地有少少肉味添。咁當然呢個亦都係因為同我哋加拿大嘅牛肉質素係有關啦。我哋加拿大出嘅牛肉其實係唔錯噶。跟住呢一個就係下午茶餐嘅西多士，可以配花生醬或者酒醬都得。咁厚度就係正常嘅2塊港式方包厚度，顏色睇落就深咗少少，希望唔會有油益味啦。食落麵包係新鮮，亦都有蛋香味，但就未做到話完全係外脆內軟嗰一種程度嘅。不過食落去仍然係有濕潤感，就唔會話好乾嗰一隻，所以都 OK 嘅。
跟住最後呢一個就係一個飯餐啦。咁我哋今日就揀咗香煎雞扒拼煎雙蛋，即係子母當啦嗬。汁嗰方面呢，就可以揀秘製豉油、黑椒汁、洋葱汁或者我哋呢一個葱油嘅。呢一碟飯嘅份量就似翻一啲加拿大嘅港式餐廳啦。嗰嚿飯起碼都有2碗飯，咁你2隻蛋，跟住仲要加咁大塊雞扒，所以佢個份量呢，如果你要同你嘅另一半分呢，係絕對冇問題嘅。白飯嘅水分感呢，就比較重咗少少，即係換句話嚟講呢，係比較腍身。雞扒就係黑肉啦，即係雞髀肉，咁就應該係嗰一種上咗薄薄嘅粉蛋，跟住再半煎炸嘅方法去烹調嘅。煮雞扒嘅時間都幾恰當好處，出到嚟冇話乾晒，都仲有肉汁。但係調味方面呢，就真係比較鹹咗少少啦，或者我嘅口味淡啦，我唔知啦。而我初頭以為係個葱油鹹，但係我特登分開咗試雞扒同埋葱油，而確實係個雞扒鹹。大家可以試一試，跟住話翻俾我聽。飯餐同埋我嗰個全日套餐呢，都可以選擇跟例湯或者係餐飲嘅。我呢個飯餐就跟咗例湯，就係一個羅宋湯，料頭十足又夠香濃嘅牛尾味。呢個羅宋湯都幾正。另外2個餐我哋就選擇咗配餐飲，咁嚟得港式茶餐廳一定要試佢嘅熱奶茶啦，係咪？雖然近呢10年我哋加拿大嘅港式奶茶其實係進步神速啊，但係唔知點解仍然對住一啲譬如話香港過嚟開嘅品牌呢，硬係存在一啲幻想嘅。佢呢杯奶茶呢係真心唔錯嘅，夠熱夠掛杯。另外呢，佢係茶葉味比較香濃嗰一隻，咁就視乎你口味啦。因為我知道有啲人就中意奶香味，有啲人就中意茶葉味。除咗茶葉味香濃之外呢，仲有另外一樣就係個質感，佢飲落去係一個好厚嘅質感，唔會話水汪汪嗰種感覺嘅。雖然我唔係一個奶茶嘅專家，但係都叫做飲咗咁多年啦。咁我有我自己中意嘅一種 style 嘅。佢呢度呢杯奶茶呢，絕對係我中意嗰一種。咁嚟到埋單啊，新張期間現金9折啦嚇。咁但係9折優惠會做到幾時呢？我就真係唔知啦。所以大家嚟嘅時候可以八卦問一問佢嘅。我覺得呢間茶餐廳呢嘅出品係正常啦，咁我就未必會特登揸車過嚟食佢嘅嘢，因為我係住得離開佢比較遠。但係我有機會會揸車過嚟特登買佢杯奶茶。咁另外一樣我覺得佢殺食嘅位就係佢個位啊，真係佢開嗰個位啊，佢嗰度附近呢係真係冇茶餐廳嘅，所以如果你係住嗰頭又啱你口味嘅話，咁你就可以唔使揸咁遠啦，就有茶餐廳食啦。咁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如果仲未嘅話咧，就記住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